呢兩個覺得好神奇，用嘅時候第一個係用呢個先嘅，咁我就研究咗好耐，究竟係咩科技咧？因為佢覺得係好新嘅科技，所以我就要研究一下。咁我就覺得佢好方便啦。第一就係可以消毒啦，因為我其實係一個好講究衛生嘅一個人嚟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好衛生嘅包裝，咁所以咧佢入邊咧係呢個係可以當呢個水漱口杯咁樣用，而且咧仲可以愛嚟消毒添。呢個咧就可以消毒嗰個牙刷頭，因為其實洗手間好污糟，所以咧就覺得好開心。咁其次咧就係佢呢個牙刷嘅刷頭非常之適合我嘅牙。冇錯，就係覺得用咗佢之後咧，覺得非常之乾淨啦，同埋個叉電咧好容易叉，就咁一擺入去就可以即刻叉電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收到之後咧就好急不及待咁嘗試啦。咁呢個咧就好方便我去平時拍戲啊，又或者係平時嚟做嘢嘅時候咧，方便攜帶咁樣用咯。就係佢嗰個有4個 mode 嘅科技。掹牙，我啲牙齒好細個嗰陣時，我收埋咗喺我個枕頭下低，而家唔見咗啦已經。我平時刷牙係好快咁樣刷，我用呢個牙刷試啊，咁樣我由上邊刷，將下邊刷差唔多10下。有冇反光？我有。然之後咁樣都係打橫刷，然之後咁樣，然之後刷咁樣，跟住後邊，跟住呢度有啲位咧，我就會咁樣刷。係啦，冇錯，就係呢個就好方便咁樣刷。我冇時間賴床，所以要即刻彈起身刷牙。冇錯，每一次食完嘢之後都要刷牙，即係朝頭早啊、晏晝同埋夜晚我都會刷一次牙。我平時去旅行啊，我會梗係會帶衫啦，會帶衫啦，但係我就唔會帶多嘅，即係我去幾多日咧，就會淨係帶嗰幾日嘅衫，即係有時有啲靚女就會帶好多衫去打卡啦。咁然之後就會帶風筒，自己嘅風筒，咁就一啲化妝品啦，同埋牙刷。我平時係會自己帶牙刷，但係呢個咧係有埋消毒，同埋漱口，呢個令我非常之驚喜。我唔敢用，我平時即係我之前唔自己帶嘅時候咧，就會用手。跟住我就覺得自己好犀利，因為我可以載到好多水，接觸好多，而且唔會借出去，而且唔會流，所以就覺得自己非常之厲害。我見你咁獨一無二，又幾靚，真係令我好心動。咁你呢？你對我點？我看你有幾分姿色，而且我也心動了，你該怎麼辦呢？